呢度就係金鐘大道北嘅巴士站，同埋 K11都係呢個站上車。嗱，剛才咧我就喺呢個三鄉金鐘大道北嗰度上車嘅。咁嗰個上車咧就搭呢個 T91啦，係嚟呢度呢一度嘅珠港澳大橋嘅出境啦。咁啊個 T91咧嘅車咧係剛才咧亦都係嚟到呢一個03個位置嘅啫。咁啊，如果你再搭翻 T91咧，就要行去04啦。呢個03喺04嗰度上車。咁啊呢一層咧就係1F， 呢個1F 即係1樓。咁啊喺1B 嗰度咧就係呢個網約車嗰度嘅，網約車咧就1B。咁啊地下停車場。咁啊呢個1樓咧就係公共交通交通層嚟嘅。咁啊再對上一層咧就係呢個2F 啊，就係入境層啦，同埋3樓咧就係出境層啦咁樣啊。咁啊剛才咧我落咗車之後咧係經過呢一度行去前邊呢個 lift 嗰度，咁咧就係搭上去上面嘅出境層嘅啊。出境層咧就係喺3樓嗰個嚟嘅啫，2樓咧就係入境嘅，3樓就係出境嘅啊。所以你哋千祈唔好搞錯啦。好啦，而家我帶你上去咧，就係去出境層嗰度先。咁啊呢一度咧就係地下嘅停車場1F 1F 停車場就喺呢度。呢個停車場啊。咁啊而家我入 lift。咁啊如果你搭翻回頭車走嗰時咧，譬如你係入咗境之後喺香港翻嚟嗰陣時咧，就去撳 1F 嘅 lift。咁啊行去咧就係4嗰度，4嗰度咧就喺前邊嗰度嚟。嗱呢度3啊，睇下03啊呢度啊，呢個03，我哋就去04嗰個位置。嗱而家04咧就喺前面嗰個嚟嘅。嗱呢度咧就係1樓嘅停車場，所有車入嚟咧都係經過呢一度入嚟噶啦嚇。巴士啊，如果網約車咧就喺下邊嗰層，就係 B1地下停車場啊，地下停車場。咁啊而家我哋行去04嘅位置咧。04咧就喺前面嗰個嚟嘅啫啊！嗱呢度係01啦、02啊、03啊、04啊咁樣。嗱而家我哋所見到咧就係04咧。就喺前邊嗰度嚟嘅。咁如果你一陣間你搭呢個T91咧，係翻去金鐘大道北嗰邊咧，個方向咧就喺而家我哋喺04嗰度，喺04嘅位置嗰度嚇。嗱而家我哋去04。咁呢度亦都有好多巴士線嘅喎，巴士線都好多。嗱，佢巴士線嗰度咧，佢亦都有T91啦、D1啦、D2、D3啦咁樣嚇。咁啊，視乎你去邊一度啦。嗱，你睇下啊，嗱，好似 T91咁樣啦，佢由大橋口呢個樞紐
去到三鄉項目二考場。咁如果係落車，就喺金涌大道北嗰度落車啊。金涌大道北啊。咁啊，總共呢有4條線嘅嚇。咁T91咧，佢收費咧就票價係18蚊，不論你坐幾個站都好，都係收咁多啊。嗱，呢個 D1嘅，咁上車咧就係1蚊嘅啫。咁 D1咧去邊度咧？D1咧就去華發新城啊。D2咧，D2係拱北口岸喎。D3咧就去大橋口岸樞紐。嗱，T4咧91咧就喺呢度前邊嗰度。嗱，佢亦都有講俾你聽啊，係 T91上落點就喺呢度嚟啊。咁而家咧，我哋可以行路上去都得，喺2F 都上去得。咁當然梗係要坐電梯上去啦，唔使咁辛苦啦，係咪啊？淨係得微信一樣嘅啫。嗱，呢一度咧仲要講聲俾你聽下，如果你係搭車嚟講啊，係用微信支付嘅喎。如果係俾現金又唔得嘅喎，好似喎。得啊，都可以得嘅，現金都可以得啊。用微信支付啊。咁嘅微信支付咧，頭先剛才亦都有個阿姐咧就教我點樣用法呢個乘車碼。咁首先咧就開咗個乘車碼之後咧，咁喺網上嗰度付咗款啦。咁付咗款之後咧，當你上車嗰陣時 ，T91咧就有個曲俾你嘅，你又開翻嗰個數碼嗰個碼，咁然後咧就嘟一嘟上車嗰個碼，咁即係證實你已經付咗錢㗎啦。因為你付咗錢之後咧，佢係有個碼俾你嘅。當你上咗車之後啦，嘟咗一次咧，咁嗰個碼咧就已經一次過完咗㗎啦，係方便好多㗎。咁嗱，呢度咧就係1F呢個係停車場啊，呢個車輛入嚟嘅包括的士或者係嗰啲嗰4條線嘅巴士線咁呢度。咁而家咧我就上去2樓咧就係入境層嗱，而家咧佢入境層嗰度咧就喺2樓，出境層咧就喺3樓嗱，呢個入境層呢入境層。咁去入境層之後咧，你想去出境咧，你又要上多一層好啦，因為呢個只係得兩個位置嘅啫。好啦，當我哋出咗嚟呢度咧，咁呢一度咧就係呢度呢一層咧就係阿哥我想請問你我哋由香港翻嚟嗰陣時係咪呢度出境㗎？係咪出嚟㗎？即係香港翻嚟嗰陣時咧，呢個2樓啊嘛，係嘛？香港翻嚟翻嚟香港翻嚟由呢度出嚟啊嘛，係嘛？唔係呢個入境啊？呢度入境㗎。唔同㗎，你出境唔同啊，唔同樓層㗎。唔係呢層係咩啊？呢層入境。哦，呢係入境，即係入嚟嘅，喺香港翻嚟嘅。咁如果出境咧就上面嗰層。係。上面嗰層就係出境嘅，
哎呀，唔該晒你阿哥，唉，我都搞到烏叮叮。嗱，呢一層咧，麥當勞呢層咧就係2F 嘅嚇，嗱呢度 2F 啊，呢度 2F 嘅。咁啊，而家出境咧就係3F 嚇，咁啊 2F 嗰度咧就係入境嘅。嗱呢度係入境嘅嗱，哦，佢寫得好清楚啦，嗱呢個入境嘅，入境人。出境層咧就係3F 啊，即係3樓。嗱，佢呢個出境層嗰度咧，就係依度咧，亦都有好多嗰啲食肆啊，係咪啊？咁啊，啲價錢嗰方面咧，亦都係非常之係實際嘅。嗱，佢所有會員價嚟講咧，就係你要加入佢個會員，咁然後先有特惠嘅。如果唔係咧，就要多5蚊㗎啦，係咪啊？所以咧有會員價同埋唔會員價之分嘅嚇。咁啊，前邊嗰度咧，亦都有麥當勞啦，係嘛？呢度亦都有一和嘅食堂啦，咁樣啊。嗱，呢度咧就係麥當勞啊。嗱，首先介紹一下麥當勞先啦，嚇。麥當勞而家呢個時間咧都係比較人少啲嘅嚇。嗱，呢一度咧，而家我哋介紹一下咧，就係出租車咧，就由呢度落去。譬如你搭的士啊咁樣嚇，咁呢度落去。如果網約車嚟講咧，你就落多2層嘅咯喎嚇。嗱，呢一層咧就係2F，下邊咧就係1F，咁啊再落多一層咧就係網約車嗰度。咁啊呢一度我哋望咧就呢度咧就係咪入境嘅係呢個入境層啊，2樓就係入境層啊，3樓係出境層，呢個入境嘅嚇。嗱，今日嘅氣温嚟講咧，都有成31、2度噶啦，所以故此嚟講咧，個天氣非常之酷熱啊，係咪啊？嗱，呢一間咧介紹一下啦嚇，咁喺呢一度咧就叫做春雪嘅滿園啊，嚇，咁啊呢度亦都有啲點心啊，嗰啲麵啊咁樣嚇。嗱，佢呢度啲麵嚟講咧，都係由36蚊、36、32、28咁樣嘅。咁啊，佢亦都有啲串燒啊，串燒嚟講咧就係42蚊有10串，22蚊有5串嚇。咁啊，隔離呢度亦都有啲白菜嘅豬肉水餃啦，36蚊一份啦，38蚊一份啦咁樣嚇。咁啊，脆皮嘅鮮奶啦，28蚊一份啦，咁樣嚇。嗱，你哋睇一睇啲價錢啊。咁但係我哋目視到咧食客咧都唔係好多嘅啫嚇。嗱，咁佢亦都有啲優惠價，96蚊一份嘅，都有啊。嗱，今日嘅天氣咧就非常之酷熱啦。咁啊，可以講得咧，就係我就算喺度拍嘢啊，都感覺非常之熱啊！而家呢個望一望手錶呢個時間咧，就係中午嘅12點03分啦。哦，佢廁所嗰度有嚇，廁所就喺前邊。嗱，下邊嗰層咧，而家有見到的士嗰層咧，就係巴士停嘅地方嚇。咁我哋喺金涌大道北嗰度，如果假如間上呢個 T91咧，係嚟到呢一度嘅03位置嗰度落車嘅，04位置咧就係上車地方。
咁啊，呢度啲食肆都幾多喎嗱，好似飄香嘅油雞飯咁樣啦。呢度賣22蚊，原價就28咁燒鴨飯原價28，而家賣23。咁呢度亦都有啲飲品啊，菠蘿油咁樣咁睇一睇啲價錢啦睇下啲價錢咁呢個亦都有啲蝦翅嘅雲吞啦係唔錯噶。咁潮大吉你睇啲價錢咁亦都有啲沙茶嘅牛肉飯啦。原價32蚊，而家降價為28蚊，係會員價嚟嘅喎。你入咗會員先有咁嘅價錢喎。如果你唔入會員咧就唔得嘅喎。所以入會員嚟講咧，你要掃翻佢個碼，然後加入咗佢嘅會員，咁然後咧有幾蚊嘅優惠。你知道啊，香港人係乜嘢要講着數噶嘛，唔會俾你揾笨噶嘛。如果加入有乜所謂啫？咁就慳翻成5-6蚊噶啦嘛，係嘛？嗱，喺我左手邊嗰度咧，咁亦都有呢個飲品機啊，睇下啲飲品機嘅價錢先啦，介紹一下先。哇！喺可樂賣3個半，差唔多啦哇！都幾貴喎！你執完咧咁細支都賣5個半，大支嗰啲都係賣7蚊咁當然啦，人哋汽水機梗係特別貴啲啦，唔使講啦，係嘛？呢個入境呢個入境層，出境層咧就喺我左手邊。搭電梯上面一層，佢講明俾你聽嗱，如果係出境嗰層咧，你要搭電梯上多一層，即係3樓3F 咁今日嚟講咧，喺呢個入境層嗰度咧，亦都係人流咧又唔係好多而家睇下點解我要拍呢條片咧咁樣？好似我琴日翻嚟咁樣我就喺網約車嗰層啦滴滴咧佢打嘅價錢係41個幾喎。好啦，我等咗成10幾分鐘、15分鐘都冇車嚟喎，唔俾車我喎。咁佢叫我加錢咧，加到58蚊，58個1。然後咧我冇辦法啦，等得太耐嘅時候我費事再等啦咁樣，因為琴日係星期六，今日星期日咁嗰陣時都係7點零8點鐘啫，7點零鐘啫，7點半鐘都揾唔到車，只有7.9個字咧，我冇辦法啦。咁我咧就加錢啦。佢彈出嚟咧係58個幾嘅，58個1嘅。撳落去咧，朋友你知唔知幾快有車嚟啊？唔使2分鐘就直情即係已經係接到有車嚟接㗎啦。你話滴滴而家咧好話好聽啦，真係揾到離晒譜嘅平台係嘛？就唔關住唔關住司機事喎。司機咧，琴日個司機同我講有時我哋紮馬紮咗好耐，有時成個鐘頭都冇接唔到單。但係咧原來咧佢加咗錢之後咧，滴滴嗰度咧佢係冇將嗰個銀碼同佢分30%喎。而係咧，你睇佢個時間表咧，係去到嗰個39蚊佢好似人哋嗰啲的士咁樣㗎，佢係另外一種收費㗎。佢去到嗰個目的地咧都係39蚊，但係平台嗰個滴滴嗰度咧係收我58蚊喎。所以今日咧我非常之谷氣啦。我特登咧就拍呢條片，
咁啊特登亦都係搭咗 T91。咁啊 T91咧就係18蚊嘅啫，不論你坐幾個站都係18蚊。咁啊我特登行嚟呢度就試探一下呢個路程。咁啊如果喺金涌大道北嗰度咧嚟到呢個珠港澳大橋呢個方向咧，係車程咧係40分鐘。咁啊票價咧就係18蚊。咁佢個票價咧係可以上咗佢個網，而係喺網上付咗款。付咗款之後咧，佢會有個碼俾你㗎。咁當你有個碼之後咧，當你上呢個T91嗰陣時咧，你又開咗個碼之後咧，就嘟一嘟佢個上車碼，咁啊然後先係可以得㗎喎。但係咧，如果你喺網上嗰個交錢啦，好啦，交晒錢之後18蚊啦，咁佢就會打你咪以為佢過咗錢喎，佢未過㗎。然後佢俾個碼你。嗰個碼咧就係就證明你係已經付咗錢㗎啦，咁啊就可以得㗎啦。當時咧我就以為我付咗錢就可以得啦，原來唔係，付咗錢之後咧，佢俾個曲你之後咧，你又跟住呢個碼咧係上車時候咧就掃嗰個碼，咁即係證實咧你係已經付咗費嘅咁啊係相當之好啊！而家我拍呢條片咧，我覺得咧滴滴係好穩笨啊！呢個平台係咪啊？即係專揾老襯，專得人係嘛？你如果唔加17蚊咧，你又揾唔到車嚟接你。你而家加17蚊咧，佢又唔使2分鐘之後啊，即刻嗱聲有車到啦。咁但係咁樣，但係佢嘅着數咧，佢唔係益呢個司機㗎，係只係益個平台㗎。剛才咧我亦都有同人哋傾過呢個問題咧，佢話係啊，因為你琴日星期6人多啊嘛，香港人過嚟多啊嘛，所以咪掠你咯掠你香港人咯咁樣。咁佢亦都教我，佢話你唔好理佢，總之佢收你嗰個價錢係低過佢嘅加價㗎，你可以等唔到你就可以取消再撳，咁撳幾撳咧，佢就自然個平台咧就會揾車嚟接你㗎啦。所以咧而家大陸呢網台車嚟講啊，呢個網台咧係非常之穩笨嘅。咁我相信有好多朋友嚟講都比滴滴平台穩笨嘅啦已經但係咧就冇聲出但係咧我點解會拍呢條片咧？因為呢條片咧亦都係一個 T91可以去到三鄉附近嘅，都只不過係18蚊啫。咁我當然係啦，如果你假如3個人搭車嘅，4個人搭車嘅，咁你就冇理由搭呢個 T91啦，係咪？一定要揾網約車啦，因為平啊嘛，因為佢18蚊一個人。咁如果你4個人咧就好和味啊，432、72蚊噶嘛，啱唔啱啊？喂，72蚊我點解我唔網約車啊？所以故此嚟講咧，呢個T91咧，今日我嚟到嚟呢度咧都係4個人嘅喎，成車人得4個人。咁剛才先同嗰個大姐講咧，嗰個大姐佢曾經試過1個人成架車包晒咁可想而知啦佢嘅 T91咧係除咗呢個星期日星期六、星期日假期咧，係嗰啲香港人翻嚟咧就多咧，所以就故此會搭呢啲車。但係如果係內地嘅朋友嚟講咧，佢就甚少搭呢啲車㗎。如果多數係2、3個人咧，佢都係搭第二樣嘅車㗎。所以故此咧，我呢條片拍咧就係咁嘅情況。咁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2F，即係2樓啦，呢個入境嘅。但係當你出境嘅時候咧，你係去到3樓嗰度有寫明㗎啦。3樓咧就係出境科。咁換句説話嚟講咧，你係要坐電梯再上多一層今日咧拍呢條片咧，同你分享就喺呢度啦。首先非常之多謝各位網友嘅免費訂閱啦，同埋鼓勵嘅支持如果中途有廣告出咧，就麻煩你哋睇埋廣告。非常之感謝你哋。好，呢條片就拍到呢度，拜拜。咁你哋咧就係出咗境之後咧，如果搭呢個T91巴士嘅咧，係18蚊嘅咧，咁就係由呢度由呢個 lift 隔離呢度有一上一落嘅電梯嘅。咁我咧就而家咧就喺呢度2F呢度。即係呢度雲吞麵呢個煲仔飯呢度左邊呢一度
咁啊落去下邊嘅嚇。咁啊落到下邊咧，就去到04嗰度咧，就上翻呢個T91巴士啊。嗱，如果上車咧，就喺呢個04 T91路04開往三鄉雅居樂車站，而家就冇啦，雅居樂車站冇咗啦，而家改為科目2考場啊嚇，就喺呢度啦。佢T91咧，佢係每45分鐘一班車嘅，所以咧過咗之後咧，你又要等好耐噶啦。